早晨啊，話咁快嚟到我喺 Mexico City 嘅最後一日啦。今日就冇咩特別嘅行程啦，起身出去食個早餐，行埋最後嗰個 market 咧就咁樣出機場啦。成個 Mexico City 俾我嘅印象就係呢度新舊交融啦。我住嘅呢邊舊城區咧比較多歷史延續，比較少嘈雜少少嘅。咁但係market 都幾有意思嘅，啲嘢仲好平添。咁你話去翻啲市中心啲嘅地方啦，就比較新啲啦，有好多藝術館可以行嘅。咁我哋都行咗個 post office 啦，都幾得意嘅。我哋 Mexico City 最後一餐宴。我哋搭 Uber 去啦，但係我哋俾人 pull over 咯，個司機而家俾人收緊車。呢個警察跟住咗我哋一段時間噶啦，然之後被 pull over 了。仲有啲得意啲嘅嘢。呢間就專食新式嘅墨西哥傳統早餐啦。雖然望落去賣相就一劈劈啦，但係食落去都幾特別，幾好食㗎。好啦，食咗間好得意嘅早餐之後咧，好飽唔知。我哋嚟到另一個 market，呢個 market 就再地好多啦。感覺係真係啲當地人會喺呢度買餸嘅 market，我哋嚟睇下。呢度有少少西九龍嘅 feel。因為而家區全部都係賣鞋嘅。喺 market 咧見到間水果鋪咧話有呢個吸血鬼嘅調酒，買一杯50蚊。佢純粹染咗色咋嘛？蔬菜唔係酒嚟嘅，有啲蔬菜汁嘅味道，好青。好啦，行埋嗰個 market 咧，我哋喺 Mexico City 嘅行程就結束啦。總括呢3日2夜嘅 tour 咧，搭車塞車嘅時間用得最多咯。咁但係成個墨西哥城都值得睇、值得玩嘅地方都好多嘅，都幾有趣呢個體驗。咁我哋下一站就去 Cancun，我哋 Cancun 見。發生咗少少意外，我哋去錯機場，同埋搭咗黑的出市區之後咧，我哋終於都開始 Cancun 嘅旅程啦。早晨啊，嚟到我哋喺 Cancun正式嘅第一日。今日報咗個 tour 啦，會去今次探討啊，會去 Cenote 啊。咁啊，佢有5點鐘出發，8點鐘出發嘅。咁咪等8點鐘出發，而家就係架車度等緊大家。望落去都幾多團遊客，我哋等個景點見。喺大巴上面咧，導遊都不停地講解呢度嘅瑪雅文化同埋紀念品啦。眨下眼2個零鐘啦，我哋嚟到第一個景點啦。呢個成個園區就係一個旅遊景點咁嘅，包圍住瑪雅文化啦。首先第一步，我哋就嚟第一集了解瑪雅文化。導遊哥哥話咧，呢一種樹嘅精液燒出嚟嘅煙呢，有達到淨化嘅作用㗎。另外呢一堆石頭都有佢唔同嘅功效㗎。話到明係成個旅遊區咯，就點會少得紀念品鋪啊？呢度有各式各樣同瑪雅文明相關嘅紀念品，不過價錢就相對上比較高啦。你買到嘢啦，恭喜你啊！我買到佢啊！買到呢嚿燒嘅樹嘅果實。攞埋條手帶呢，就係正式嘅自由時間啦。第一站我哋選擇咗去 Tequila Tasting 啊。呢度成台都係 Tequila 嚟㗎，但係可以試嘅就唔係全部啦。有啲真係幾高質嘅，不過價錢就比較貴。下一站終於嚟到我哋嚟呢個園區嘅主要理由啦 ，Cenote， 佢係一個天然嘅洞穴嚟嘅，下邊就會有大量積水啦。呢一站呢，就可以俾你入去影下相或者玩下水都得㗎。不過記住，園區規定呢，入去 Cenote 就要着翻救生衣同埋沖咗水先啦。為咗唔塞個身，你點解放海拋嘅？
哇！咁快咧，我哋就去完 Celote 啦。有少許講啦，佢俾2個鐘頭時間我哋啦，要食埋嘢，玩埋 Tequila tasting 同埋游埋水、換埋衫啦。咁我冇好真係好游水啦，淨係喺池邊咁樣坐一坐就算啦。咁佢 Tequila 冇我想象中咁直咯，比較淡，所以最尾都冇睇到。咁我哋而家去食飯先。呢個團咧，我哋仲會喺園區食埋個自助午餐先離開啊！熱食咁樣啦，睇住呢個飯。除咗一堆熱粉之外咧，當然唔少得有 taco 區啦。食物嘅種類都算正正常常啦，味道就一般咯。眨下講鴨仔團咧，我哋嚟到第2站 Magic Town 啦。大概喺社龍斜揸咗半個鐘頭車啦，就嚟到呢度。咁啊，我哋得半個鐘嘅時間啫，快啲去睇下有咩好睇啦。呢個市集主要賣啲 DIY 可愛嘢啦，而我都成功買到個磁貼啦。呢個 Magic Town 咧，中間就係有一個市集咁樣嘅嘢啦，而側邊有啲 coffee shop， 有啲雪糕鋪，都幾超嘅呢度。咁講嘅時間入邊，我哋都攝到少少時間去買杯咖啡飲下，提下神先得。好啦，我哋嚟到金字塔啦，而家等緊導遊搭場人啦。咁入到去咧嘅 restriction 都比較多嘅，可以帶 action cam 啊、酒、煙，然之後 check 台咁你去睇下。終於入到去睇金字塔啦，不過係自由時間之前呢，我哋可以選擇跟住導遊啊。So we have restored just 30% in 1 hour. 聽完導遊講解呢個金字塔嘅嘢咧，真係好神奇啊！最神奇嘅係拍手有回音呢一度啊！有啊。雖然呢度真係好大、好曬、好熱啦，咁但係跟住導遊真係學到好多嘢啊！佢會好詳細咁話俾我聽瑪雅文化啦，另一啲祭祀拜神嘅嘢，就例如呢一個瑪雅文化嘅運動場啊，玩法有啲似足球啦，就要將一個波咧踢上呢個咁細個嘅圓圈入邊嚟㗎，而每一個運動員呢，都被尊稱為戰士㗎。曬完一輪、讀完一輪瑪雅文化嘅書，影埋好多靚相呢，呢個旅行團就完啦。雖然呢個旅行團有啲太長啦，但係可以學到好多嘢，一日去到好多景點，所以都好值得去㗎。咁我哋夜晚求其喺酒店附近食啲嘢就結束啦。我哋聽日見。